場其實都好溫馨嘅，因為導演其實一家四口今日特登過咗嚟，咁我同埋 Cherry 先喺當初都有即係同啲小朋友一齊玩咗一陣啦，跟住先預備過今日嘅放映。其實頭先多謝兩位，咁我哋即係再次可以將香港國繼續係觀眾見面。咁其實今場入面我哋咧，我見到一位觀眾係睇咗幾次嘅，即係有場面又係你咁，好多謝大家。咁其實我喺度都首先要多謝大家支持新導演嘅作品。咁其實婷婷導演我諗都可以介紹下，因為咧頭先開頭都有講過，其實你係即係主要係澳門資金啦，但係都即係因為我諗大家見到條龍飛出嚟都覺得好奇怪，依啲澳門電影，但係其實可唔可以分享下？其實因為我開頭有介紹過嘅婷婷導演就係北京電影學院當時收嘅第一位澳門嘅學生啦。咁我諗都可以分享下，其實點解套片會有兩地嘅資金或者嗰個嘅經驗可以分享下俾我哋知道。澳門咧冇電影市場嘅，咁所以咧就算去咗北京電影學院讀完書，翻到嚟咧其實都冇嘢做㗎。咁我就其實有少少似奧利咁樣咯。當時就同好多電影人講，我想拍一套關於阿嫲嘅故仔，咁講照顧者嘅。然之後佢哋話冇市場㗎喎，亦都買唔到㗎喎，咁你不如做住其他先啦咁。其實就好衰嘅，我就有跟好多劇組咁，但係後來咧都寫咗幾個商業嘅電影，但係都係放咗櫃桶底，應該係未夠功力咯。咁就去到2018年啊，其實而家睇翻當時咧，佢哋就出咗一個叫做青葱計劃，其實就係film making 呢件事唔再係香港，即係唔再係電影公司佢哋或者係要識到電影公司嘅人先做到啦，你就可以以自己一個創作人嘅身份去創投。咁我記得喺青葱計劃嘅時候咧，就提出呢一個故仔，然之後佢哋就話入圍咗啦，咁然之後又開始。當時嘅初衷係因為嫲嫲同我嘅嗰個真係親密關係嚟嘅。然之後同埋我都覺得而家其實喺我哋嘅社會上最醒嘅兩類人咧，係老人家同埋細路仔。佢哋係最活在當下嗰兩批人。但係細路仔通常我哋覺得佢唔識嘢，而家老人家我哋會覺得，喂，你都唔抱得貼嘅，你都賺唔到錢，咁就好容易係變相好容易被忽略咗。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係最重要嘅情感咯。咁 Cherry 呢個因為呢個作品其實牽涉到4個地方啊嘛，我數翻出嚟有中港澳台。即係其實咁，但係今次個合作咧，因為其實都有趣，我覺得即係嗰個撞埋一齊，即係咁個經驗又會係點嘅咧？拍攝幸運閣嘅感覺係真係喺一個家入邊咁樣嘅，因為澳門都係一個如果比起香港嚟講，相對比較細嘅一個地方啦，所以本身喺澳門生活嘅感受就已經係即係可能你去一間cafe 度咁 young 啲嘅 cafe， 其實可能好多差唔多年紀嘅人都喺嗰度，跟住你好容易撞到。咁喺一個咁樣嘅好本身呢個地方，大家都已經嗰個鄰里關係係好 close， 好似一條村咁樣嘅感覺嘅時候，再喺呢個地方度拍攝，其實就更加家嘅感覺嘅，係啦。咁喺今次嘅拍攝，除咗有澳門嘅演員啊、台灣嘅演員之外，咁其實當中嘅 combination 可能有一啲係經典啲嘅演員，有一啲係素人演員，所以喺拍攝同埋去即係尋找角色、尋找關係嘅過程中，其實都比較需要揾多啲純粹嘅感覺咯。咁或者我都將時間開放俾觀眾啦。咁因為我知道啲可能都因為每場放映咧都有唔同朋友有唔同嘅感受，或者一啲提議，或者想了解多啲嘅，咁我都將時間交俾大家。咁我知乜嘢方面大家聽到你嘅提問嘅啫，你可以隨便舉手。喺呢度，因為我頭先見到咧有翁子光導演，我想喺呢度好唔好意思，好想多謝你嘅，因為我睇咁多部嘅時候，我覺得咦點解會有一個咁嘅故仔嘅，同埋個孫女真係咯，好平行時空地發生緊。你好啊導演，你好啊 Cherry。喂，我都係因為
都好斗膽，即係睇呢個見到即係寫俾嫲嫲嘛。咁我又拍另外一套戲又係寫俾嫲嫲，我以為我係嗰啲愛護老人電影嗰啲 KOL，原來你都係，咁就拍一部咁嘅電影事實上我對澳門電影嘅認識係非常之少嘅。咁我頭先都喺度問下何卓天，因為嗰個海鷗嗰套我都未睇過，嗰度即係有啲名嚟㗎。咁我對澳門嘅電影嘅認識仲係停留喺人肉叉燒包嘅，因為人肉叉燒包個八仙飯店喺澳門嘅，所以我仲記得係個澳門。澳門電影唔知道，我覺得澳門嘅導演，即係我只係覺得香港導演而家都好慘，因為你見澳門即係一個可能即係相對細咧，其實都好多嘢發生嘅一個地方。但係你見嗰啲好辛苦去咗北京，點解唔考慮下嚟香港咧？都要好遠去嗰度發展咁，其實香港喺隔離啊嘛。咁所以香港而家真係好唔掂嘅，即係我哋呢部電影好如實咁反映咗呢件事。咁就我覺得呢部電影我唔會有好多 comment，因為呢部電影係一部好個人嘅電影。我有參與過嗰個青葱計劃，咁當然我係做導師啦。咁就後來我就冇再去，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難嘅，因為我覺得每個導演自己拍自己新嘅作品嘅時候，都唔應該有太多人指指點點嘅。咁我睇呢部電影嘅時候，我好懷念我自己最初喺我想像嘅電影係咩咧？我哋叫做即係 pure cinema，即係一個好純電影嘅嘢。你好多時候係用嗰啲畫面嚟講我哋嘅故事。咁呢樣嘢係令到我都好懷念嘅，因為我哋而家好多時候拍電影都有好多嘅一啲包袱，要諗下觀眾點樣理解個故事。咁但係你用咗好多你好私人同埋你好有你自己嘅一啲感覺感受同埋一啲好強烈嘅一啲電影語言去講你嘅故事，呢個係 pure cinema。咁我相信你會拍你第二部、第三部、第四部電影，但係你都會仍然懷念呢部電影，呢個係屬於你嘅電影啫。我冇同導演夾嘅，即係導演欣賞。其實我係想多謝你嘅啫，咁都多謝係咯，因為我其實我哋嗰次我同導演講嘅，我哋你咁多部，我話你哋有啲，我有啲共通嘅係即係嗰個真人對你對大家完成嘅夢想嗰件事，我話係好有趣地即係喺同期。即係有啲咁樣撞埋嘅時候，或者嗰個嘢應該即係希望大家睇即係兩部戲都睇嘅時候，可以喚醒一啲可能其實我哋真係成長裏邊啦，總有一啲人可能係親人，就係即係支持緊我哋每個人去追求緊一啲我哋可能好傻勁嘅夢，但係去到最尾當你回想翻睇轉頭嘅時候，咁呢個都好大嘅感受。咁我相信即係本來對，因為都諗住早啲入嚟咧，其實錯佢就想當陪嫲嫲一齊睇呢套戲咁樣。咁我覺得都即係當中，我相信嗰個即係當你睇翻自己套戲或者拍嘅時候，相信好多你自己嘅感情會放喺當中。好特別，因為睇金多寶嘅時候都係坐喺好似嗰一排咁樣，然之後就喊到收唔到聲，我都記得。好多謝你拍咗金多寶出嚟，多謝。好，其他觀眾有冇啲分享或者提問啊？我哋冇壓力嘅，即係其實每一場大家傾到好開心嘅。我就未必有好多感受分享咧，因為始終我自己嫲嫲婆婆都係好早過咗身嘅，即係可能喺我幼稚園、小學嘅時候，所以唔係太深刻嘅回憶咁樣。咁反而係想好奇關於取景方面啦，關於剛才話有台灣嘅合作啦，同埋仲有係首先講取景方面先啦。想問呢個場景咧，呢啲磚咧係咪真係澳門建築物嘅固有特色嚟㗎啦？咁因為我覺得都好有溫暖啦，同埋始終個露台咧係好吸引我嘅感覺咧，成個苗圃花園咁種植啦，跟住你又可以行過去，跟住去另一個睡房咁樣。呢個格局係咪澳門即係有一咁翻上下樓齡嘅建築物都係有咁樣嘅格局咁樣咧？咁第二個問題，剛才話同台灣係咪剛才嗰位我唔肯定係咪講閩南話嗰個男士咧？係咪啊？嗰個閩南話嗰個係咪台灣嘅演員咁樣咧？咁跟住第三個就係，既然有呈現爺爺呢個角色，但係又淨係呈現佢後生邂逅啊相識嗰陣時，又好似冇太多
backstory 講翻之後係點樣，因為始終係 focus 孫女同嫲嫲方面啦，咁所以就好似會唔會係咪缺失咗，會唔會即係呈現得唔夠多個人物個塑造嗰方面嗰個層面咁樣咧？係咪好早已經離開咗即係呢段婚姻啦？係咪定係點樣？定係俾我哋觀眾自己想像嘅咧？係，唔該晒。咁我倒敍去答呢個問題咧，我講翻爺爺，其實爺爺喺我人生當中都係好模糊㗎。因為佢好早就走咗啦，咁然之後嫲嫲咧，我每次咧來錄音筆去錄音，佢都唔會話我知究竟發生乜嘢事。咁係去到佢中風嘅時候喺醫院，咁夜晚嘅時候佢就真係就講咗即係個名3個字，我從來未聽過，但係佢就同嗰個人講話：你唔好帶我走啦，我仲想繼續享福啊！我而家可以享福啦咁。咁我就諗當年嘅愛情。原來係一種咁樣嘅連結，佢覺得佢嘅人生、佢嘅生命係可以被控制嘅，而呢個人可能佢去到80幾歲嘅時候，原來都一直保佑住佢咁樣。咁我當時對佢嘅嗰個愛情係好有想像咯。咁啱亦都係因為20幾歲啦，咁所以就會即刻去諗：咦，如果我要寫一個同阿嫲嘅故事，我有冇機會可以寫到佢嗰個愛情？同埋究竟呢份愛情影響咗佢幾多？因為爺爺好早走，但係嫲嫲佢就冇改嫁嘅。因為我都係媽咪啲口吻都有講過，當時其實係有機會改嫁，但係佢就冇做到呢件事。咁所以就會想將佢放喺套戲入邊，甚至係因為我啲都寫緊個劇本，即係3代女性追尋緊啲乜嘢咧。咁所以就其實當嗰個工廠嗰場戲，其實好想將我啲佢可能寫過嘅嘢。其實就好似好夢幻咁樣，又呈現咗喺個電影度咁。咁台灣演員咧，其實我諗所有選角都似係好有緣分，因為你會發現入面好多好似樣嘅人，即係有啲觀眾佢知道我屋企人係點樣，佢就會哇，你入面個爸爸揀咗呢個爸爸同我爸爸其實都幾似樣。然之後爺爺係一個我因為冇印象，我淨係試過見到將嫲嫲佢去拜佢咁樣，好後生好靚仔，咁我就要揾一個靚仔，但係佢嗰種靚仔又唔可以好似大眾臉咁樣，咁就台灣呢個演員咁啱嚟咗澳門，咁其實都係食一餐飯嘅啫。點知食下飯咧，佢咧嗰個iPhone，跟住佢個電話後面係透明嘅，佢嗰個套，咁就有一張係佢阿爺嘅相，佢就黐咗喺度喎。咁講到佢阿爺嘅時候，佢就開始講佢阿爺啲嘢，然之後佢就用閩南話開始講話佢阿爺會點樣講嘢。我當時就覺得，咦，好似整定即係所有嘢其實喺呢個製作度，因為冇太大嘅投資，我哋自己去創投攞到分定，所以有好多嘢好似都係咁樣就開始咗。至於嗰個騎樓咧，係真係我細個嘅時候，我唔知道澳門建築冇去真係研究過，但係我細個其實都唔係細個，中學嘅時候我都係住喺咁樣嘅一個結構當中，好鬼馬嘅。我成日就會跳我嗰陣時住就係我哋仲會跳入個窗度，然之後就喺間房度即係走出嚟嚇阿嫲喺個廳度咁。但係估唔到原來喺拍戲揾到呢間屋對我哋嚟講係咁幸運咯，因為入面好多調度，可能我真係想講嘅嗰種情感，其實係我覺得好難嘅，因為家人之間嘅嗰種張力就係你越付出得多，或者你越有責任咧，好似你就被困得越犀利，無論係對小朋友又好，或者係對長輩都好。咁嗰一樣嘢，你其實又嫲嫲又好想問翻嚟，但係你又好想即拒絕佢，喂，我要我自己嘅 me time。嗰個騎樓嗰一場戲就完完全全表達晒出嚟，就好幸運。但係都真係好多謝香港嘅美術指導蘇怡，佢做咗好多功夫。嗰個景本身係冇磚嘅，亦都冇咁多好似個露台冇咁多種植嘅嘢，但係佢好似個魔術師咁樣，然之後即係真係一磚一磚咁樣砌上去。但係呢個磚我哋係睇到好多參考圖片，澳門真係咁樣嘅。
咁同埋我記得我哋臨殺科嘅時候，因為冇乜錢啊，同埋有疫情啊，咁然之後係佢喺每一塊磚度咧，喺後面就寫咗一啲字，然之後送俾每一個劇組嘅人員咯，所以好多謝佢都。呢個場景我哋成日都係應該揾翻次，即係捉埋 Gary Wong 同你傾偈，因為即係嗰次其實有次 Gary 訪問導演啦，咁就提到係咪講呢個場景，因為個歷史佢哋都提翻其實個劇情裏面有對白都講翻火災，即係其實因為係咪講佢嗰個最初以前係一個嘅工廠啦，係其實就係製衣廠。然之後年初三嘅時候火災，所以其實阿嫲佢嗰個佢其實一直都係幸運角，即係因為後生嗰陣時係火災，然之後就但係當時80年代起嘅時候咧，佢係全澳第3大高嘅building 嚟嘅，即係同國際銀行啊嗰啲係同類，同埋係可以睇到香港赤鱲角機場，然之後啟德機場定係，然之後係揾咗香港小姐嚟開張，所有人入去住就似係豪宅一樣，因為有會所。但係咧，而家咧其實嗰個會所已經將啲泳池已經冇晒水，即係有少少似成個掂阿嫲嘅嗰個狀態，就係以前風光過嘅都真係養大咁多嘅，咁但係到依家就冇乜人再去理會咯。咁由得佢丟空，但係都有人住嘅，但係就個會所就冇再冇晒水。我想問下女主角顏卓靈啊，好耐冇見你啲電影相啦。呢套戲有咩點滴同我哋分享，同埋嚟緊下一步就等有幾時機會再見到你？呢部戲係喺疫情嘅時候拍攝嘅，咁嗰陣時都好有趣，即係學英語話齋其實係比較艱難咯，所以就隔離咗嚟澳門度參與呢個製作。其中一樣我講兩樣，即係我會覺得呢個 project 令到我會有觸動嘅感覺，就係第一親情對我嚟講都好重要。第二我知道呢個係婷婷自己嘅故事去改編啦。咁其實成個參照人咧就喺度，即係究竟呢一種情，佢同嫲嫲之間嘅情係點解會影響佢咁深，以至於喺佢一路行過嚟嘅時候，無論佢以前做嘅一啲舞台創作又好，然後短片，甚至到而家佢第一部長片都係講嫲嫲嘅故事嘅，咁就係啦，可以參與佢。之前有睇過海鷗來嗰啲房間都好中意，咁我哋呢一部戲嘅攝影師就係同一個攝影師嚟，其實成隊 crew 都好年輕嘅。咁今次嘅拍攝本身有一個 script 啦，但係我哋都有幾多部分後來係即興創作 improvise 出嚟嘅，咁亦都某程度上滿足咗我其中一 part 嘅即係欲求，因為我喺啱啱入行冇耐，我都係拍緊短片嘅時候，都會接觸幾多嘅素人演員，咁佢當中有一種真實喺度嘅。而我自己最初接觸表演就係先喺劇場，然後即係學校即係我哋玩校際劇節咁樣，跟住就慢慢到拍攝咯。其實中間除咗揾一啲表演上嘅觸動，或者即係嗰種好似上身嘅感覺之外，就係揾一種真或者純粹。咁但係去到即係其實我自己當初即係以前啱啱入行就覺得，喺拍攝當中揾到呢一種純粹，似乎係比起喺舞台上會難一啲咁樣嘅，因為首先可能唔係順序拍啊，然後喺一個坦白講接近零利啲嘅一個圈子去同唔同嘅人合作嘅時候，可能每一個人嗰個同心力又會有啲唔同，所以一路都好想揾一種真。而今次喺呢一個作品入邊，會同好多素人演員，包括埋都係素人演員一齊去揾嘅時候，可能冇辦法我哋按 script 咁樣去 execute 咁樣個故事出嚟，但係都會嘗試揾其他方法去揾一種真，而嗰樣嘢係佢冇辦法完全演嘅，咁呢樣嘢我覺得哇好珍貴。
近年拍劇都多咗嘅，因為電影嘅量就真係少啦，我亦都努力過，都爭取過，要幫過啲作品，但係最終就冇，即係都冇落到喺我手上咁樣。咁我又唔係一個太積極要搶翻嚟或者點樣嘅一個人，咁就即係自然有 project 去接觸到，咁我就偏多係劇多啲嘅。咁就嚟緊有一個叫做危險關係會即係會播出咯，咁我入邊有一個角色。有冇其他嘅一啲嘅代入見到嘅？導演啊，我想問咧，今日套戲咧，我覺得好短啊。其實係咪短咗就呢個嘅正常咧？其實本身真係拍咗咁多咧？本身拍咗好多，係咯。係，即係會有加長版。本身拍到多到你會驚。我哋可能可以有啲 footage 去重新剪一個戲出嚟添，但係最後覺得最珍貴嘅都係阿嫲同孫女之間嘅嗰個感情。咁就係呢一個而家係89分鐘，我哋覺得好似講呢個感情就啱啱好。如果有機會，我都會再剪一個版本，導演版，但係就可能2-3個鐘嘅，得唔得？可以㗎，因為我半個澳門人。哦。因為我自己細個都係跟阿嫲喺澳門大。咁我哋屋企人經常都過澳門，即係而家都係嘅，做嘢都喺澳門做一段時間，所以好有感情嘅。咁我覺得咧，因為我睇到可能我嘅感受咧比較強啲，因為自己都經歷咗有啲嘢，我都冇辦法照顧阿嫲嘅生意，因為我嗰陣時都嗰陣時喺香港度做嘢生活啦。咁我最後阿嫲都係喺搬咗去廣州住咁樣，咁所以我即係我好似覺得。諗翻自己嗰啲感受咯，我覺得好似我自己覺得好似應該嗰個內容多啲咧，就會應該幾感人嘅。我哋其實有意識咧，叫做去情節啊，即係唔寫咁多情節，因為想好似跑馬燈咁樣留翻觀眾自己去重溫翻留喺你心底嘅嗰個牽掛，感覺呢一個咁樣嘅關係或者係咁樣嘅觀影，其實仲有意義同價值咯。確實作為創作者咧，真係對我嚟講最有意義嘅係，原來有啲觀眾話俾我聽，喺89分鐘當中，例如佢媽媽好似都喺度，即係都喺度同佢一齊交流或者對話，咁嗰樣嘢對於我嚟講就即係比電影本身仲重要同埋珍貴。多謝你。有機會如果加長有嘅話，我哋聽。呢個導演，我想問下，婆婆咧係好熟面口，但係佢係咪即係可唔可以講少少 background？不過我覺得即係好好睇，同女主角嗰個互動。係啊，我喺放映嘅時候先知道佢哋話香港都有一個即係做開 TVB 嘅一個演員，就同呢個婆婆好相似。但係呢個婆婆係素人演員嚟嘅，佢以前咧喺鏡湖醫院，澳門嘅一間醫院咯，度做麻醉師。其實我生第二個 BB 嘅時候，佢嘅同班同學係即係幫我麻醉嘅嗰個醫生嚟嘅。佢係一個處女座嘅一個麻醉師，所以對於生死咧，佢係好決斷嘅，佢係一定要做啱晒。然之後，我記得第一日我哋去對戲嘅時候，佢其實都好執着，一定要即係講啱台詞啊。係慢慢，我諗有一啲台詞就好似阿 Cherry 講話，其實有時我哋會即興，係其實好多時都係希望咧等佢放鬆翻落嚟。咁但係咧冇諗過，真係佢嘅即係喺醫院嘅嗰個心路歷程啦，同埋佢嘅經驗，原來幫助套戲好多。即係有好多即興嘅嘢，其實佢最後就講咗佢自己人生嘅一啲大道理俾我哋聽。咁當時我嫲嫲已經走咗啦，即係我哋拍緊嘅嗰段時間，所以就以前好想帶阿嫲坐火車，可能去北京啊，去嗰啲地方，但係好得意喎，因為呢套戲，然之後我生第二個小朋友嘅時候，呢個嫲嫲演員佢就第二日就嚟睇我個 BB，然之後同埋因為要去北京度首映，我就帶埋佢哋一齊去北京，就好似人生同電影都
相交咗一齊，係，就係呢個經驗好珍貴，所以我都好多謝呢位素人演員，佢將佢自己嘅一段時光俾咗我哋。但係佢好有 passion 嘅，佢而家話佢要咧幫手宣傳呢套戲，因為佢覺得澳門嘅老人家都需要有第二個舞台。咁都想預告下，因為佢喺倫敦度都攞咗最佳女配角嘅提名，係希望佢可以得獎。多謝婷婷，多謝 Cherry。咁係啦，因為其實都你唔係第一個問，因為連阿周平導演嗰次睇完都話，佢因為睇咗都話，係嗰個咩？但係佢話佢合作過，但係嗰個真係香港嗰個演員咧，佢話而家應該接近都90歲啦。咁即係其實係真係好似嘅。我第一次睇完我都問佢，我話咦導演做咩揾咗佢香港嘅演員嚟嘅？佢唔係，佢係澳門嘅素人演員嚟，真係好似啊！咁應該話即係諗到係似嘅咧，都應該係翻唔上一年資嘅觀眾嚟㗎。咁但係真係好多謝大家嚟睇，因為其實都提翻其實澳門電影其實嗰個有時候咧，即係從龍即係伏虎啊！即係其實裏邊即係攝影蘇偉健咧，其實即係就係因為海鷗攞咗金馬提名之後，其實大家最近應該都睇過你係不平凡係佢啦。再之前苦讀不都係佢做攝影嘅，其實咁所以其實即係不平凡係另外一個，因為我嗰次我喺金馬就係佢特登係過去睇，我誤會咗。咁但係其實佢係因為佢同埋阿 Alison 都一樣，佢兩個就係因為當時提名之後，其實攞咗佢都有好多機會衝出咗叫澳門呢個地區咧，去同咗好多唔同國家嘅一啲嘅導演合作，去開始去所以其實同埋當中我覺得其實好犀利，即係。剪接係李定松啦，其實都係一個大師，剪接大師嘅，即係好多唔同地方嘅人一齊參與咗。所以其實澳門電影雖然一開始話澳門電影冇市場，其實佢有好多嘅新嘅力量喺裏邊。即係我自己都睇咗好多年嘅短片，跟住就有機會接觸到海鷗，跟住海螺房間，跟住就係來世還在，都係完全係你完全想像唔到，即係去到今次都係完全想像唔到嘅唔同風格、唔同實力嘅一啲導演。其實佢哋好多好有能力。只不過佢未有嗰個機會，或者可能喺個錢上邊未揾到，但係即係就好似呢個人啦，其實佢哋都一路行緊嗰條路。咁但係都提醒咗我，可能我真係應該要再重影翻海鷗外國的房間，因為原來好多人未睇過。咁就因為講到嗰個走馬露台，即係海鷗嗰間屋咧，即係佢真係揾咗一間屋去拍啦。成為咗景點，即係好多人睇完海鷗來過的房間，特登要過去，個個都去打卡就影嗰張相，影嗰座 building。咁今次我知道其實你都用咗即係幸運閣同埋另外一座大廈裏邊嘅後景你去做咗。咁我覺得要真係希望有機會捉埋 Gary 同你傾下偈，可能有一場係講翻電影場景嘅，咁可以俾我哋更加了解多少少澳門一啲嘅地方或者一個情景處境。咁同埋都預告埋啦，其實我哋而家密謀緊4月中，希望再做到多一場或者2場嘅幸運閣嘅，因為本來導演就4月要去2個影展，我哋啲期夾到最尾就係19號，但係19號做金像獎，咁我哋話唔好拖慢啦。咁而家就係都同戲院都有夾緊一個戲，希望可以喺嗰個禮拜裏面安排到。咁所以大家如果你中意呢套戲或者覺得值得推薦，都希望你幫我哋俾更加多朋友知道。咁就密切留意戲院同埋我哋自己嘅 Facebook 啦，都會去公佈翻俾大家知新嘅場次嘅。咁另外就都我哋頭先所講入場，大家應該有一份禮物。其實係我好多謝導演佢特登喺澳門印然之後每次即係作貨影佢車過嚟俾我哋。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紀念品，係佢嘅心意。咁我哋依家安排咗個地方咧，大家可以去捉佢哋2位趁佢哋喺度簽名。咁有唔同觀眾，有啲觀眾話佢已經攞3張、4張，我記得琴日有一個去睇第4次攞3張海報。佢有唔同嘅人簽名咯，即係儲到唔同嘅嘉賓去簽名，咁所以大家把握機會，咁或者頭先有啲問題你想問嘅，我哋都可以而家係安排地方，你哋可以一齊去再傾多啲。咁請大家，我首先多謝2位，我哋請2位係喎，多謝導演，我哋最後而家張大合照好唔好？咁咧。